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就買咗 Model Y 大概2個月啦，3月中嘅時候攞車嘅。咁而家應該係好多人準備都拎車噶啦，5月幾。咁我同大家講下有啲咩係要買嘅，有啲咩係可能買完其實我都冇用到，都係抌咗咯。最後，咁我哋喺車頭開始講啊。好，我哋出去睇下先。哎呀！咁車頭咧原本係有塊墊嘅，買咗，但係發覺都係冇用咯，嗰塊墊，因為呢度而家係可以沖水啦，沖完水之後咧就呢度有個蓋，咁你擰開咧就可以啲水就會流翻走。咁其實嗰塊墊係有啲多餘，所以我都抌咗啦，閂翻。係好。咁呢度上面有個網咯，買咗個網隔啲擋啲樹葉之類嘅嘢啦。車頭下面亦都有個網，都係擋樹葉嘅。咁啊，佢原本係有啲蚊網跟埋俾你噶嘛，如果你睇過就知。咁我就拆咗個蚊網，而家係通窿嘅狀態嚟嘅。咁就唔會話叉電嘅時候影響佢散熱嗰啲咯。呢度有個罩，個 cam 有個罩，因為有啲人都試過石仔打上去，咁就要換啦嗰個 cam。車頭應該係咁多咯。條胎原裝胎而家係咁啊，聽日會去換原裝呢條咧就。即係叫做晴天嘅時候啦，就 OK 嘅，就正常用啦咁樣咯。咁啊慳電嘅，咁啊但係佢一落雨咧，會有少少線。譬如你碌咗啲金屬位、啲渠蓋，係有少少線啦嚇。總之就咁，我感覺唔安全，咁我就係啦，聽日去換一條。咁啊，換完睇下啲電耗會唔會多咗啊？咁我再拍第2條片 update 咯，到時。哎呀，車門有個兜，呢個兜幾好咯，我覺得。有陣時啲紙巾濕紙巾啲 receipt 咁就抌晒喺度咯，抌晒喺度就當個垃圾桶咯，可以呢度。地氈。原本係買咗一套嘅，但係我覺得原裝呢個好啲，所以我就冇用啦。嗰套地氈我都清咗咯，因為佢嗰啲膠嘅感覺好勁，咁就維持原本咯，咁樣好似好睇啲。咁啊腳踏換咗金屬面啦，咁樣冇咁齋啦。咁啊門邊有加咗啲保護嘅膠啦，呢啲飾件啦。好，咁啊，入邊就呢一個位幾好啊！呢一個應該新出嘅呢個擋板。呢個擋板，譬如有陣時抌個袋喺度，如果你冇擋板咧，咁佢咧呢個袋就會嘣飛落街。咁如果你有個擋板咧，可以擋住咯，啲嘢唔會飛嚟飛去。咁係咯，入邊有啲兜咯，啲兜佢都開晒位俾你噶，其實都要買嘅。如果唔係，佢裝嘢冇咁好裝咯。兜啦，呢度原本有一個咧杯架墊落係買咗嘅，咁嗰個墊咧，你一擺落去咧，咁佢就會厚咗，咁變相你而家睇到，擺支水，其實都係啱啱好噶。如果你多個墊咧，咁你係擺唔到嘅支水，所以嗰個又係嘥錢啦，又係抌咗。咁不過呢嚿嘢有啲唔實淨噶，其實係啦，係有啲唔實淨，但係好過冇。呢度有個兜都係冇跟俾你，要自己買嘅。咁入邊有啲紙巾叉電嗰啲咯。望下先。原本咧標台呢度有塊
嗰啲箭嘅都係，咁啊嗰塊箭亦都係拆咗啦，用咗一排，因為佢首先佢唔平啦，佢會有少少翹起啦，跟住咧你見到其實嗰盞氣氛燈咧係好貼個標台嘅啦已經，跟住我再加一塊嘢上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會遮到嗰個氣氛燈，咁所以最後都係拆咗，都係唔要啦嗰個。應該前座係咁多，我哋去後座睇下，快睇。後座買咗一套原廠嘅 dog seat， 係咯，買咗個俾狗狗用嘅墊啦咁樣。咁呢個墊幾好啦，因為有陣時啲狗會搲到啲門邊啊、啲皮啊，咁呢個位就可以保護到咯。同埋後面呢，其實係有一個兜嘅，但係我就唔建議大家買，因為佢呢個緊急嗰個物理開門就喺度啊嘛。咁如果你有個兜啊，有咩意外，咁你就好難去逃生啦，即係影響逃生。個安全問題，你後面呢個就唔好買咯，個兜啊。嗱，呢啲都係買咗塊膠保護呢度。咁啊，後面有地氈啦，不過都係抌噶啦，因為佢爛咗啦。我用咗一陣咧，佢已經係嗰啲扣咧係爛咗，跟住佢就會鬆動，喐嚟喐去。原裝呢個咧有個網喺度，咁就嗰啲冷氣就可以吹埋落嚟後座咯，俾隻狗狗嘆下冷氣。跟住芒貼啦，都係買嚟自己貼咯，好簡單，好似貼手機咁啫嘛。睇下車尾先，車尾就有個袋擺喺度啦，墊住，因為有陣時咧呢塊板佢係會沉落去啊，其實佢有少少向下噶，跟住咧經常一開門咧，佢就會啲公仔倒晒出嚟，全部衝晒出嚟，跟住搞到咧又要落地執，又污糟晒，所以加咗一個呢個袋就係買狗狗墊嗰個袋嚟嘅，咁我擺埋喺度。好，呢度有個雨撥。嗰個雨撥又係呢條係原裝嗰條嚟嘅，咁佢一路用咗2個星期啦，佢都係跳咯呢個撥，所以我就換咗咯。用咗2個星期都忍唔住換咗，換咗之後咧就冇跳啦，之後就換咗呢隻水彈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個東西又係買咗冇裝。呢個嘢就係擋泥板啊，咁係咯，香港咁乾淨，應該都係唔使裝，我都係擺喺度。如果有興趣要嘅就 PM 我睇下寄俾你又好，我哋交收都可以。咁我呢個撥又係咯，因為用咗2星期嘅啫，咁我唔知係我架車唔啱啊，定係佢真係本身有問題咯個撥。咁如果你想攞嚟試下嘅，你都可以 PM 我咯。咁我兩邊呢度原本係一個窿，呢度又係一個窿，咁就買咗個兜咧就平整啲，同埋買呢隻絨面嘅咯，買咗。咁啊，好似統一啲咯，呢個就唔係原廠買嘅。再閂門先。有個最緊要嘅嘢要買。咁啊，有陣時因為之前就開哨兵，咁啊哨兵一日可能都會用10% 電左右，咁啊好食電。咁就呢個車 cam 前後 cam， 我覺得就需要買，因為你哨兵你好難長開，你一日用7% 10% 電，
跟住就佢個電係耗得好快，係快過你揸車，我覺得。所以就個 cam 咯，係必買嘅，其他嘢你可以買，個 cam 一定要買。仲有啲咩咧？我諗應該係咁多。我轉頭我哋再去總結一下，有啲咩係要，有啲咩係唔要。真係有嘢講漏咗，就係咧，凳下面咧，其實買咗個箱，咁呢個箱都幾好，可以裝啲嘢咯。喺入邊裝啲可能水啊、紙巾啊，我裝咗啲寵物嘢咯，咁都 OK。呢度仲有個，係咪 OBD 接口？我熄咗 OBD 個接口，有個蓋咯，吸住喺下面，但係佢好鬆，唔知點解係咁跌。都係咯，買唔買都冇乜所謂呢個嘢。呢個就係啱啱講嗰個防蟲網啊。可能有啲人唔係好明嗰個蚊網係點樣，就係咁樣咯，好密嘅一個金屬嘅網嚟嘅。咁如果你屋企有可能養貓，或者你有裝蚊網，你就知你一落咗個蚊網咧，其實你成間屋咧就冇乜風噶啦，就影響散熱啊呢個。咁你淨係要嗰個膠啦，出面個膠啦，個蚊網就可以拆咗佢，你用力搣咗佢就得噶啦。咁好簡單，亦都唔使擋得咁仔細啦，擋啲大件嘅垃圾啦，我覺得就 OK 啦。咁我大概係咁咯，啲嘢睇下係咯，大家分享下睇下有冇啲嘢係覺得需要買嘅。咁條呔換唔換呢啲都係好個人。你想慳電啲，你就用原廠嗰條；你想安全啲，你就換可能馬牌啊，換啲米芝蓮啊，或換啲高級啲嘅呔咯，咁樣咯。咁我聽日去換啦。咁我諗住都係用2-3千公里，咁就睇下拍翻條片，講下個感受咯。咁暫時韓國呢條原裝呔70幾分啦，我俾唔係太差嘅，但係有少少線，佢嗰個線咧又唔會，架車又唔會喐嘅，但係你知佢線咁樣咯。咁我費事嘥錢整車，咁就安全啲啦。咁我哋換條貴呔都係貴少少，貴2000蚊、3000蚊。咁你可能撞一撞，喐一喐，咁都整車都唔止啦，2-3千。咁係咯，我試下睇下嗰個電耗啊，各方面有冇改變，應該會升咗㗎。我而家大概係140、143、149咯。如果行咗2700公里，149。咁我遲啲就係揸2700左右咯，去睇下嗰個電耗會唔會分別好大，係咯。咁今條片去到呢度咯，希望幫到你哋啦。